我手上呢個咧叫做電子時膽，我哋俗稱嘅 ERS 喎。呢個嘢係呢台 S350嘅。點解呢個嘢要湊落嚟咧？因為呢台車咧喺行個過程中咧，突然之間咧出現咗好多儀表板嘅故障燈出嚟喎。咁樣我哋用電腦檢測啦，咁就有時發現到呢嚿嘢入唔到去。每次咧你斷咗電，重新啟動之後咧，又可以入到呢個系統入邊啦，見到呢一嚿嘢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判斷咗呢嚿 ERS 係有問題嘅。但係如果你要換一個全新嘅呢個電子時膽嘅話，咁你要花費成15,000蚊左右，你先去搞掂佢喎。但係喺我哋奔馳專修揾到個 Benz Home，我哋只需要佢個零頭都唔到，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㗎啦。究竟要點解呢？如果你台車遇到問題，歡迎過嚟揾我啦。我係專修 Benz 28年嘅 Benz Home，幫你安心開奔馳。